域圖創造美好前途。今日係2026年6月7日，星期日下晝嘅4點21分。剛才我哋去咗南極探險之旅，係睇咗好多企鵝嘅。咁休息咗一陣間，食咗啲嘢，為大家介紹下一個景點。香港仔避風塘。有一條行車嘅橋呢，係去鴨脷洲嘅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度風景，雲海仙山啊，係咪啊？見到啲雲海喺度，遠處呢度啲雲。嗱，我哋慢慢 pan 過去睇，有漁船喺度，有啲吊船喺度釣魚啦，係咪啊？有兩架，有篷㗎，有帳篷㗎。呢度一架，其中一架係出緊海啦，似係漁民出海作業嘅。咁喺呢度對面呢度呢，指住呢個位置，南丫島有3支煙通，嗰度係港燈嘅發電廠。咁域圖呢，喺呢個 ISS 保安公司做嘅時間呢，亦都係曾經係做巡邏主任啦，駕駛巡邏主任啦。咁將部車呢就泊喺香港仔，然之後呢就坐船呢，坐呢個港燈嘅船呢，就去到南丫島嗰度呢簽保嘅。咁呢個係好多年前嘅事㗎啦。完成咗南極奇觀之旅。睇完好多企鵝之後呢，我哋又係時間要趕去睇海豚表演啦。係5點鐘啦，而家係下午嘅4點35分。咁我哋要趕快先得。剛才呢聽到好多尖叫聲嘅，但係而家冇咗。嗱，嗰度呢係有一個旋轉嘅塔，係一個瞭望塔嚟嘅，唔係即刻下墜㗎，唔使驚。嗰個可以玩。嗱，我哋將會聽到尖叫聲㗎啦。不過應該個尖叫聲唔會好大，因為咧佢只係一個方向啦，係咁揈啦，揈到你頭都暈啦，跟住越揈越斜嘅喎。啊，跟住後來去到水平咁嘅姿態，即係你成個人打側，咁佢就驚啦。嗰陣時就開始啲人會尖叫啦。咁呢個呢，我覺得就老人家就唔係時機適合啦，小朋友都唔應該玩啦，係嘛？有潛在嘅危險啊！嗱，呢個肯定會大家聽到好大聲嘅尖叫聲。嗱，初初冇乜嘢啦，係咁轉下啫。輕輕咁樣啊，好似 lullaby 咁樣，哇，盪來盪去，舒適寫意，哎嚟了啦嗱，哇，有冇睇到啲頭髮啊？豎起晒，哇，倒轉啊！哇！域圖係唔會玩呢啲嘅。哦，哇！哎呀！途人都為佢尖叫啊！哇！啲頭髮到處衝啊！哎呀！過嚟呢邊，哇，好刺激啊！哇！大人細路都啱啊！呢個只係一個旋轉啫嘛，不過有高有低咁樣揈啦，都幾安全㗎。哇！真係幾開心啊！
哦，slow down，slow down。呢度叫做雷霆節拍，為大家介紹完幾種遊樂設施。咁我哋咧已經要趕住去海豚探秘 （Dolphin Explorations）。海洋公園嘅指示係非常清晰嘅，登山纜車、沉沙探秘海洋天地、海洋哺乳類繁殖及研究中心都係向呢個方向。剛才我哋見到咧有一個圓形嘅，好似又唔係摩天輪，總之係一個遊覽觀光塔。咁呢度咧亦都係好多人排隊嘅喎。咁佢一路會咁樣旋轉360度嘅景觀咧，大家都會睇得到。哇！咁呢一個咧係啱一家大細，因為咧係冇咩危險性嘅。上到頂會睇到更加好嘅 view 啦。落翻嚟係慢慢落翻嚟嘅。呢度有一個提示牌係話，如果看到野豬，請悄悄地離開。係啦，同埋係與野豬保持距離㗎嚇，唔好餵食。嗱，往前行就係海豚探秘、沉沙探秘㗎啦。向前行，向呢個方向。咁為大家影一影個景觀，等大家認得呢條路。如果揾唔到嘅話咧，喺好短嘅一個路程裏邊，亦都會有唔同嘅指示牌㗎啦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咪？係唔會迷路嘅。喺呢一座建築物嘅右邊，我哋已經見到啦。嗱，海船唔係海船歸來啊，海豚探秘。咁咧係有11點半啦，係上晝近中午嘅時間，2點鐘啦、3點半啦，同埋5點半。我哋係最後一場㗎啦，5點半。係唔係？係5點鐘嘅，更正5點鐘。好快就嚟到 Dolphin Explorations 海豚探秘，係咪探秘啊？係啦，嗱呢個場館咧，其實以前咧係有海獅嘅，唔係有殺人鯨㗎。不過唔知而家仲有冇咧？佢叫做海豚，咁佢冇講到有殺人鯨喎。Excuse me， 我哋係一定要爭取最前嚇，爭取最前，即係好似小朋友咁啦嚇。係啦，爭取最前，咁啊亦都最好係中排啦。唔好喺後排，喺中排啦。大家睇下場館嗰度，咁樣喺正中間對住個台。可能會同海獅握手又唔定啊，同海豚kiss 親吻又唔定㗎，好難講啊呢啲嘢。Depends on your luck， 睇下有冇運行啦。好啦，嚟到最近呢個中台啊呢度，正啊正啊！但係佢哋會唔會 spread 啲水落嚟咧？呢個就要睇下啦，咁一步就攬過嚟，好高翻少少會好啲係咪？高翻2、3級，高翻3級，靚啊呢度，哇！最靚呢個 view， 海獅啊應該會上嚟呢度㗎啦，握下手咁啦陣間。哇！合作無間佢哋，哇！大家好啊！我哋嚟自威威村莊嘅海洋守護者，村長今日俾咗2個任務我，第一個任務就係要介紹呢一度嘅動物朋友俾大家認識。大家剛才見到嘅係乜嘢動物朋友啊？係海豚啊！哇！360度轉睇下，非常好啊！呢個動作滿分，冇乜水花。好，至於第2個任務，村長話今日有1個人會破壞海洋，會將啲垃圾掉落
我哋就一齊嚟野餐就好唔好啊 ，baby？ 咁多人一齊過嚟野餐嘅，我哋一齊4個 hello 啦 Hello。講咧真係有啲可惜啊！呢場結婚特別開心嘅。好啦，講講廢話啦，馬上野餐。哇！有隻海豚啊！我哋一齊俾啲掌聲歡迎佢哋啦！推動緊一個一個人啊！歡迎我哋幫手嘅活動，原來就係你要將啲垃圾掉落個海度。當然係我啦，我最中意抌垃圾㗎。哎呀，即刻走我即刻咧抌垃圾啊！抌完啊，開心又衞生啊！等，安靜啊！哦，海豚執翻啲嘢喎。做咩啊？入唔係你哋執，咁開心做咩啊？哦，入翻去啊，海豚。唔會再俾你污染海洋，我而家就要收到。我把機就早啲走啦。哇！海豚出咗嚟啊！海豚好高速啊，有3條啊！咦，好似真係有效喎！不如我哋一齊吹翻返入去啦！我哋一齊舉高手同佢講親近。海洋守護者你喺邊度啊？喂，我呢度啊！肚餓嘛？後邊有嘢食啊！快啲過去食完出嚟揾佢啦！講開揾嘢食，不如介紹位朋友俾大家認識啊！我哋一齊拍手歡迎佢好唔好啊？海獅啊！Waving hands. Wow. He looks handsome and cheerful. Very smart. You can see his face. He is very proud of his performance. I can see. Wow. 有條魚仔食。So nice. 好，大家呢見都要坐定定啊，知唔知啊？揾個位坐低啦。好 ，Kitty，你最近幾好嘛？OK，Kitty 話大家好啊。He's talking. 大家嚟到佢屋企啊。講緊嘢。喺大自然裏邊有啲動物，佢哋識得互相合作去揾嘢食，所以咧，我哋一設計咗一個玩具糖果，就係呢一個啦。裏面有嘢食喎，我哋只需兩邊同時拉開佢，咁就可以攞到裏面嘅嘢食。3、2，有請 Candy。Oh, 咩嚟㗎？ he's pulling. 睇下，哦，裏面有啲咩啊？俾我啦。呢一個膠袋點咁大聲？呢個啱冇膠袋啊！我知道啦。而家咧喺個大海裏面啊，有好多呢啲垃圾膠袋飄下飄下，個樣好似水母咁樣啊！有好多海洋生物，好似海龜咁啊，個樣閃咗落海。你睇隻海獅眯埋眼仔喺度休息咁樣。Very cute。又食一條魚啦佢。人類對大海嘅污染啊！在場嘅咁多位朋友同埋你，可唔可以應承 Candy，我哋唔會亂拋垃圾，我哋一齊守護海洋啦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。Very good，大家嘅愛是唔需要事務嘅。呢張相除咗佢有紀念價值之外，亦都係日後嘅證據。如果他日佢污染海洋，我哋攞翻張相去揾佢算賬嘅。OK，Candy。海獅擺緊個 pose。Baby，記住我哋要守護海洋啦！唔該晒。我哋食飽啦！多謝姐姐。Go go go！哦，我哋轉頭再見。海豚老師，哇 ，jumping，哦，哇，就係咁，佢哋一行3人就出發咗去揾海豚老師。哇，哦，背跳，哇，犀利啊！塑膠垃圾可以存在喺世界哇成至幾千年。有科學 Back dive 讓海底揾到80至90年代嘅塑膠垃圾，仍然未被分解。
塑料垃圾可以存在在世界上几百甚至几千种垃圾 centuries or even kiss kiss 啊！ Scientists have found undecomposed plastic from the 80s and 90s at the bottom of the Pacific Ocean. 究竟我哋有咩方法可以減少 Oh, 塑 flipping 膠 the 垃圾 water. 同埋消滅塑膠火煲呢？ Dripping water. 究竟我们有什么方法 Oh. 可以减少塑料垃圾？还有 Yeah, shaking 塑胶恶魔 forth and back. So, what exactly can we do to reduce? 知道第一個方法就係你識得揀，識得揀，揀咩啊？選什麼？我哋要選擇循環再用物料同生物可分解嘅塑膠製品。明白了，要選用可循環再生材料和生物降解塑料。好，識得掉咩啊？跟什麼？大家以後嘅 They are waving the tail. 都要清洗乾淨，然後再配適合嘅回收箱。明白啦，要拿去回收。好，最後一個方法就係你識得彈，識得彈，彈咩啊？彈什麼？大家以後要自備水樽、食物盒、環保袋，重複使用，咁就可以救地球啦。明白啦，要用可以重複使用的物品。我聽到好多塑膠嘅聲音啊，係咪你哋召喚我過嚟㗎？有冇人見過我個 baby 啊？識得彈，要識得彈，識得彈。保護海洋，保護家，有家地球有家。耶！ Oh, dolphins coming. 我們成功打敗了主角惡魔。哇你好犀利啊 They get back 你哋啊！入返去啦佢哋幫忙咯，還有謝謝韓老師。不如哇！海獅都出埋嚟啊！喺度跳舞啊！哇！哈哈！哇！360度自轉啊，非常好睇啊！呢個動作，零水花10分。